各位好，為咗打救呢個阿里巴巴，我決定今次喺阿里 Express 嗰度買，就唔喺亞馬遜嗰度買。你信唔信？梗係唔係啦。咁其實呢件貨品由於佢嘅體積比較大，咁喺亞馬遜嗰度買呢就冇得免運費，所以呢我就決定喺阿里 Express 嗰度買啦，都係免運費，而且仲係由香港郵局直接送到上門，連1個先運費都唔使俾。咁阿里 Express 呢，其實係阿里巴巴嘅國際購物網站，所有嘢呢都係用美元嚟定價嘅，而呢件貨品呢價值美金36個半。咁我而家開俾大家睇下。咁裏邊就係有咁多嘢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有一個 LED 嘅燈膽。好啦，跟住仲有啲咩呢？有支好大嘅三腳架，一陣間再俾大家睇下，其實係咩嚟？跟住呢，仲有一個咁樣嘅黑色嘅物體啊，個袋嘅，打埋開埋個袋先。係啦，就一個咁嘅嘢，你估係咩嚟嘅？我轉頭就會開估㗎啦。其實呢件嘢呢係一個燈箱嚟嘅，咁希望我以後拍嘅 video 呢個燈光效果就會好少少啦。咁節目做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再見。